我哋而家諗一諗一件全新嘅毛衣，佢係好柔軟、有彈性，同埋着上身係好保暖嘅。咁但係當我哋着耐咗、時間耐咗、洗得多咗，咁呢件毛衣就會變得縮水、硬掘掘，同埋摸上去質感係鞋霎霎嘅。其實我哋嘅筋膜都係一樣，喺我哋健康嘅時候嘅筋膜，佢係水潤、有彈性、係柔軟嘅，同埋活動係好流暢嘅。而家嘅現代人嘅生活習慣係長時間坐喺度，低住頭打手機，做緊一啲重複性嘅動作，或者係一啲精神嘅壓力。呢啲全部都係會影響我哋健康、水潤、有柔軟、有彈性嘅筋膜，而變得乾燥、黏連、掹緊，就好似一件縮咗水嘅緊身衣一樣咁樣。當我哋去放鬆呢啲黏連嘅地方嘅，咁就會有痛嘅出現。而主要痛嘅原因有3大點。第一，疏離糾結，筋膜放鬆就係將一啲黏連黐住一齊嘅纖維，將佢推開佢、搣開佢，同埋疏開佢。喺鬆開呢一個過程，本身就係會刺激到我哋嘅神經，而產生一啲酸、脹、冤、麻，甚至痛嘅感覺。就好似一個理髮師幫一頭打咗棘嘅頭髮梳理一樣，喺梳嘅過程，頭皮會感覺到拉扯同埋痛嘅感覺。但係當鬆開咗呢啲打棘嘅頭髮，其實你個頭皮、你個頭就會感覺到好暢順嘅感覺，係超正。